好啦，今日咧就繼續講埋登山寶訓啊！主耶穌講最尾嗰節，究竟佢講咗乜啊？咁啊，登山寶訓嚟講咧，主耶穌係被記錄啊嚇，即係主耶穌講咗好多嘢嘅嚇，但係被記錄嘅呢個係最長嘅啊，而且係最仔細嘅。咁所以咧亦都係因為佢啱啱出嚟傳道嗰陣時候嚇，對住一大班人講嘅。咁所以咧就好寶貴啊，好值得去大家深思研究嘅噃。咁啊，最後嗰節係咩嚟嘅咧？啊，咁啊讀俾大家聽喎。啊，佢話咧登山寶訓啦嚇，第7章嘅24節到27節啊，幾句説話嘅啫。啊，好簡單。啊，佢話：所以凡聽見我話就去行的，好比一個聰明人啊，把房子蓋在磐石上。雨淋、水沖、風吹，撞着那房子，房子總不倒塌，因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聽見我這話不去行的，好比一個無知的人，把房子蓋在沙土上，雨淋、水沖、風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並且倒塌得很大。嗱，咁其實一聽落去，你大概都意識到就係究竟即係聽一啲好嘅道理去跟住做，咁啊梗係好啦。聽住啲唔好嘅道理唔跟住做咁你咪蝕底咯嚇。咁呢個即係都理所當然嘅嚇。咁但係既然係高人嘅話，佢裏邊就絕對唔係咁簡單啦嚇。咁亦都係呢個係登山寶訓最後一節。咁佢基本上用呢個嚟總結晒佢成個登山寶訓嘅噃。咁所以咧就今日咧我就好表面咁樣嚇，將呢個最尾嗰節裏邊有啲特別嘅地方想提出嚟。咁其實下一次咧就會講。下一節呢一節嘅下一節就係啲人對呢個登山寶訓嘅反應呢個先至過癮。啲人點聽嘅？聽完之後講乜嘢咧？係咪？咁同我哋聽完之後係咪有同一個諗法咧？咁可以做個對照嘅噃。好，咁咧第一件事就咁裏邊咧佢又係要打比喻㗎。主耶穌好中意用比喻嘅。因為咧，比喻能夠表達嘅層次係深好多嚇，同我哋日常嘅語言講咧唔夠入心，用比喻講咧就講得入心好多啦。咁咧就喺裏邊或者講提幾個特別嘅地方等即係有個地方啦就叫做佢話講嗰個根基個根基係啦。究竟我哋嘅根基建立喺啲咩地方上邊嚇？咁就根基點去理解呢樣嘢咧？呢個比喻嚟噶嘛，係嘛根基不過咁我哋啲中文都係用根基嘅嚇。譬如話你做工程嘅你譬如話打樁你個根基要穩咁我哋學太極嘅，我不斷強調再強調係你個樁你個樁唔穩嘅話，就算你練太極練得好好都冇用因為咧你個樁唔穩，根本你個太極係浮嘅亦都做唔到嗰個原本嘅原意喎就算你話 investment 投資嚟講咁我都係相信value investment 嘅咁我就唔即係覺得嗰種投機性嘅種就唔係投資嚟嘅賭博嚟嘅啫。咁呢啲咧都係對某一個行業嘅根基咁如果你個根基建於一啲唔穩陣嘅地方上面，即係老實講，即係短期即係前嗰排大家啲聽到啲股市消息都係話，哇！唔知嗰啲叫 meme stock 係嘛俾人炒到咧瘋狂咁炒起咗咁但係嗰間公司好似業績真係麻麻地嘅啫，但係唔知點解俾人炒到好高係啲技術性嘅令到佢飄到咁高啦。咁所以可想而知，大家都會知啦，遲早跌翻落嚟啦，係咪咁近排亦都有間好大嘅即係地產發展商又話collapse 喎咁即係賠唔起嗰啲息喎咁即係話
如果佢哋嗰個做生意嘅根基唔穩陣嘅話，即係當然咧，短期就可能你睇唔出，但係咧呢度講到就話，雨淋水沖風吹咧，那房子就會倒塌噶咯喎，即係主耶穌嘅仲妙咧，就係唔係淨止話佢倒塌，仲話咧你蝕得好勁啊，係啊，因為咧點解會蝕得特別勁嘅咧嚇？咁其實同太極有一招有關係嘅，不過咧我就唔詳細講。不過咧好容易大家明白嘅就係，你見嗰個某個股價一路咁升咁其實佢係做出嚟嘅啫嘛咁但係你以為佢好有根基喎咁就吸引更多人去投資。咁點不知咧冧下冧到最尾咧，就好似骨牌咁一冧咧，就好似個山崩咁樣啦，嘣一聲就跌落嚟啦即係好似有啲高樓大廈，如果個根基打唔好咧，到最後就一個特別嘅情況一觸發咧，就成間大廈就向下冧啦。咁所以咧就唔係淨止冧少少，而且係冧得好勁添即係因為儲咗一大堆嘅能量到最後一放出嚟嗰時候咧，就跌落嚟啦咁樣。咁呢個根基咧就繼續講呢個根基先咁呢個根基即係其實所有我哋即係我哋去點樣理解，譬如話太極我哋有權利譬如話financial 嘅 market 佢有佢背後嘅工作原理係咪叫做經濟啦經濟理論啦即係工程有工程理論好啦，咁其實呢啲理論咧如果用中文嚟講咧就叫架構啦英文就叫 framework 即係話咧，當你去睇某種問題嗰陣時候咧，你又會用嗰種架構去睇嗰個事物，然後等你容易啲去決定究竟係咩為之好，咩為之壞咁樣。咁但係架構還架構，始終都係一個模型即係佢唔係好詳細嘅，不過咧就好容易俾你即係腦筋上容易啲轉過去好似太極嗰啲權利都係差唔多。咁但係有好多種模型㗎喎好多種架構，咁邊個先係真嘅咧？咁樣係啦，咁就真係老實講，各施各法啦邊一個架構先係最真實嘅咧？呈現喺你眼前咧？老實講，你問啲科學家咧理論家都係，佢哋都係唔知㗎喎，因為咧通常咧再過都冇2年咧，就會發現一啲新啲嘅架構咧就好過舊嘅架構，就將舊嘅架構就取代㗎咯喎。咦？咁講即係話，咁呢啲架構即係唔係真理嚟㗎咯噃？我話咁係啊，因為會跟住時間而改變㗎嘛咁呢種咧就唔係真理。但係咧，主耶穌講嗰啲嘢咧，就係真理啦，係啦。點解係真理咧？就係因為如果我哋慢慢去追求嗰陣時候，你發現佢用嘅解釋咧係最正確嘅，而且係千年不變係啦。咁因為本聖經老實講，儲埋咁多章節係積聚咗好幾千年啲人慢慢一筆一畫咁樣將佢記錄落嚟嘅，幾千年嘅。而本聖經仍然到今日都仍然有用，可以站立得穩咧。咁你可想而知，佢裏邊嗰啲模型架構，你可想而知咧受得風吹雨打，仍然屹立到今日。所以咧，你可以肯定，你要明白嗰個基本上已經係 ultimate model 你可以話係真理係啦咁樣。咁所以咧，當我哋將我哋人生嗰個成個架構我哋究竟點樣睇我哋人生我哋日常嘅生活待人接物同埋呢個社會同個之間嘅關係如果你有一個正確嘅觀念嗰陣時候咧，你打嘅根基就穩啦而且當喺動盪嘅時候，尤其是呢一排啦pandemic 加埋即係 market correction 仲有啲 geopolitical 嘅 conflict 仲話差唔多會要打仗咁嘅情況下，如果我哋建基於一啲虛無縹緲嘅諗法咁就小心啲啦。
主耶穌呢度嘅説話就十分對我哋有好大嘅提醒，就係話究竟我哋建基於嗰種 value 即係價值觀係咪可以受得起風吹雨打嘅咧？咁我就老實講我就聰明才智就唔係好多我就發現聖經裏邊講嗰啲嘢咧，我試過用過咧，都係 work 嘅，係啦。咁樣就裏邊想提一提啦即係其實可以話係對下一次我再分享嘅引言咧點解會無啦啦做咗基督徒咧，仲走埋去讀神學院嘅咧就係其實同呢樣嘢有關嘅。咁就如果打個比方嚟講啦呢度咧講咗有兩種人一種咧就聰明人咁咪將佢嗰個價值觀建基一個磐石上邊好穩陣嘅，因為佢係真理嚟噶嘛即係你要明白咧，你揾到一個係真理嘅，你差唔多係發達嘅啦，差唔多咁講因為一個正確嘅觀念應該咁講。另外一種人咧就係唔跟嘅咁樣。咁其實咧佢好似講緊兩種人但係咧其實同一時間可以發生喺一個人嘅身上，好似我身上咁其實咧我以前嚟講我嘅價值觀就建立於一啲沙土上到最後咧就發現咦唔係好 work 喎即係辛辛苦苦咁樣做嘢都唔似得即係都似乎唔係可以即係養妻活兒嘅噃咁樣後來咧就變成聰明人啦就將嗰個價值觀咧放翻喺一啲真理上邊比較穩陣啲嘅咁樣咧成個人生都唔一樣你可以話前半生就係喺沙土上後半生咧就喺磐石上咁成個人生都唔一樣。咁最大嘅轉捩點咧我好快咁提一提下次我再講。其實咧呢度咧已經將成個東西咧成個過程講咗嘅咯，雖然你經文短短我將幾個字特別抽佢出嚟等大家深思下先佢話咧聽見，凡聽見well 咁雖然啦，我同大家都講咗咁耐，究竟有幾多人真係聽嘅咧都唔知大家係咪走咗去廁所哇咁鬼悶走去廁所先好似我哋見到電視咧，哇又有廣告啦，去定廁所先咁好啦，咁有冇願意去聽咧仲有我這話，佢話聽見我這話聽見我這話喂，你聽見都唔代表你會留心主耶穌講嘅嘢噶嘛。好啦，咁你聽見啦，如果你唔留心又聽唔到你聽見又留心去聽，咦但係都唔一定你會明白噶噃咁所以咧你又要願意去聽留心，仲要明白個道理都未夠你仲要去起屋仲要去試係啦，最後就實踐啦。咁呢四樣嘢咧，如果即係喺我嚟講咁我經歷願意去聽啦留心啦明白啦然後實踐咁你先知哇呢個真係真理嚟嘅咁樣咁你隨便聽下我講咧你就唔覺嘅你自己試下你就知。咁下一次咧我就將我分享下即係嗰啲人對主耶穌講完呢邊度嗰個反應即係應該係二千幾年前嘅人嘅反應啦喺我10幾年前我有同一嘅反應就係聽到我當時嘅牧師講道嗰陣時候咧，我就好似嗰啲人咁樣嘅個反應一樣係啦。咁我希望即係我成全咗我牧師少少嘅功夫仔希望等大家亦都願意聽留心亦都我講得明白即係唔係代表你唔係明白即係我講得唔好啫同埋咧就係有冇嘗試下實踐咁希望咧主個平安永遠與我哋同在尤其是喺呢個
荒誕嘅社會啊，混亂嘅社會裏邊咧，有一點平安。咁啊，下次再見，拜拜。